LEGO 啊，可以話係依家炙手可熱嘅最受歡迎遊戲節目嘉賓啊！LEGO 繼上完15、16美女廚房之後，今次辣奸就辣到係遊戲天王啦。但對於主持人同其他嘉賓嚟講，LEGO 絕對係一個棘手嘅嘉賓啊！因為可能你淨係想同 LEGO 打個招呼，LEGO 都可能會玩到你遍體鱗傷啊！胡杏兒喺呢一集遊戲天王裏邊啊，就唔識死咁寫上秀姑、黃杏秀3個大字喺件 T 恤度啊！杏兒嘅下場係點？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。我唔想咧稱呼你係胡杏兒啊，或者係黃杏秀嗰啲。嗱，你想請嘅話，我想睇下你用咩方法請啊？唔係寫佢真係啊！呢個逢係有個杏字嘅咧，都唔係人嚟嘅，一定係仙女下凡。所以咧，咁今日咧，同你同佢鬥嘅話，都幾難鬥嘅喎，我下要就住咧。你知唔知我全名叫咩？你成日LEGO，我陳宗澤嚟噶嘛。杏兒口口聲聲話用秀姑個名嚟鎮住阿 LEGO啊！杏兒呢一節真係大鑊啦，翻到後台戲肉就嚟啦。你係想學黃秀咁好命，揾到個咁好嘅男朋友，因為你係覺得黃秀同黃宗澤係同一個姓，你有啲咁多機會一走嘅，呢啲對象都驚到走，咁點做對手咧？唔係，咁我真係借阿秀姑個名嚟啊，震一震壓下你啊嘛。震下下我啊！你睇住我，你睇住我嚇，好冇？阿姐嚟㗎啦，大佬汪明荃啊，同佢拍完個劇啊先開始紅啊！依家阿杏姐要肥又得，要瘦又得，我幾驚阿肥姐冇得撈啊，係嘛？阿杏姐啊，杏姐啊，啊你真係你得啊你啊！你清楚少少好唔好？我唔夠你講，我唔夠你講。你點會呢？個對面嘅隊長嚟點解？你夠膽寫黃杏秀？全香港得你一個夠膽咁嘅啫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唔係使乜匿啫？喊喎！你又學上次咁喊啊？啊揞嘴啊！咁究竟你話我啲係黃宗澤係咪先？你自己講，你又揞，咁我咪寫翻黃宗澤咯。你咪呢排換咗馬德鐘啊？啊？咁得意嘅呢隊長？你講啦，我換 T 恤。如果你夠我講。TVB 咪輸俾人，TVB 得我最惡嘅啫嘛講嘢，哦真係。好啦好啦，你讓下我啦我。你呢排假牙揞得唔犀利嚇？我冇乜錢使啊呢輪。你冇錢使？你讓下我啦。使唔使介紹啲飯局你啊？智雲飯局啊？嚇？你冇乜錢使，去出席啲飯局啦嘛？智雲飯局你都唔想？另外 ，LEGO 有份助陣嘅《美女廚房之天堂地獄爭霸戰》嘅收視非常之理想啊，最高收視有成42點啊！LEGO 真係名副其實係一個分呢街啊！真係好懷念 LEGO 想當年做運財智叻星大唱我至叻嘅場面啊！唔知 LEGO 有冇衝動重出江湖做翻遊戲節目嘅主持呢？我都話咯，我係好想做遊戲節目。當年我做運財智叻星就最慘，許咗一個願，任何人做遊戲節目過咗我嗰個收視咧，我翻出嚟做。我等足10年啦。咁嗰陣時都冇啊！嗰陣時收視幾多點到啊？你細個唔知啫。40點咁啊嘛真係。哇！你係咪侮辱我先？我有睇你嗰首。40點，43啊！你做10個禮拜梗係啦。即係如果有人講43，你就出翻嚟做。係啦，有人做到44，咁我哋出翻嚟做。咁你我希望有，但係至於試咗10年咯。而喺呢一集啊，大件口嘅嘉賓裏邊啊，除咗